大家好，我係姐妹，今日玩水晶球模式。我今日着咗呢件時裝，我就係大祭司啦。要有大祭司嘅姿態啊，祭司王係唔可以膽怯噶。有鬼啊！喺塊板度等佢啦。係傑克打定個洞去對面。傑克如果買咗加速劑，好難牽制噶。佢呢個時裝咁熟口面嘅。依家暫時未開技能啊，唔使驚佢住。我要跳呢塊板加速。哦，原來冇喎。差啲俾佢兜路成功。我哋好亂啊，成班蟻咁。頭先應該搶佢個槍咯。傑克應該想打我啲隊友開技能啊！佢想快啲有個加速啊！依家塔羅賺錢勁慢啦，到依家未有錢買香水啊！我啲隊友都係好窮啊！依家唯有靠自己撩起來。又可以用翻槍加速啦！等佢過嚟再跳。一回頭睇下佢有冇兜路啊！呢隻心理學家咁頑強嘅，到依家都未死。哎唷！我掛住望後邊，俾佢兜咗路添。全靠我嘅隊友神來一筆。哎呀，死晒啦！有啲可憐啊！佢哋為咗擋刀而死晒，我要堅持落去。依家唔得閒開水晶啊，我啲洞會生得好慢，同埋葉色佢個技能會冇咁勁咯，佢要開水晶先勁啲。我嚟掂一下你碰瓷。救命啊！真係好抵死啊！呢個係咪千祈唔好學啊？係多餘，係失誤。噴定個香水。哎呀，中咗！佢而家開咗隱身啦，行得好快㗎。哇！即係心理又回滿血啦，我真係燉葉色覺得辛苦。留意下隻傑克有冇兜路先，好好佢穿唔到出嚟。快啲整佢啊，勘探！我啲隊友係咁掉嘢整佢。左穿右插。哎呀，益咗個心理啊，係咪捐咗個洞？買啲牛 B 啲嘅道具。心理終於暈咗啦！
係要繼續堅持落去啦。佢又捉我啲隊友出氣啊，死晒啦！似係想偷襲我，妖打唔出，等佢爬出嚟再打入去，散啲魔術棒喺度先。哎呀，撳錯，勘探俾咗啲錢我啊！用埋翻槍加速，佢啲冇人唔係好得喎。森美又死咗啦！哇，佢行得好快啊！佢應該買埋加速劑，好似鬼咁快。喺度塞住佢。對面隻國王就係死㗎啦！俾啲錢佢增強一下。我已經將我所有嘅身家俾晒對面，俾晒我哋隻騎士。縮返個窿度先。做咩劈兵㗎？我跳。我冇錢啊！我俾咗人啊啲錢。我 feel 到就嚟完啦。有鬼！贏啦啩！辛苦晒我啲隊友啊，終於贏啦！